係啦，阿 Kel 嗰個最後先解答。阿派嘅問題就話：佢話喂，如果而家牛市啊，大牛市啊，咁係咪買就係順勢，沽就係逆勢咧？記住我哋而家成個課程，亦都係我最深信係最好回報嘅一個模式，就係 day trade。day trade 我哋嘅根本就係今日如何交易，今日嘅圖如何交易，係講今日嘅。咁所以喺呢一個層面嘅底下，我哋所有嘅圖都係講今日究竟係點樣。牛市當中都可以有一日跌5、6、7、8%嘅，係咪？咁唔通嗰日就話哦，我輸咗底啦，唔會噶嘛。咁所以我哋係唔需要分辨佢係牛市定係熊市，係啦。我哋只需要分別就係今日嘅圖，佢話緊俾我哋聽想點樣。我哋喺大戶嘅 tips 當中，我哋喺我哋嘅判斷當中尋找我哋嘅方向操作，然後賺錢。呢個就係我會覺得乜嘢叫 day trade 啦。只不過我想同大家講嘅就係話，如果你嗰日做順勢嘅咧，你會容易做得舒服啲，同時間贏得多啲。做逆勢咧，你就做得辛苦啲，同時間咧贏得一條毛嘅。咁呢個係順勢同逆勢嘅分別啦。咁我一答埋阿 Kel， 我哋問阿 Kel 就話：喂，逆勢係咪好似阻質交易偷步交易咁樣？做完之後就食晒成個浪啊咁樣？邊有咁理想嘅事啊？我哋做得越逆勢的話，其實我哋有機會食嗰陣係越短，除非你大環境係順勢，你嗰刻係逆勢，咁兩回事啦。即係分到再微細啲又兩回事。但係最希望嘅就係今日嘅 trend 係做緊升嘅，我哋做升嗰邊容易賺得好啲；今日 trend 係跌嘅，我做跌嗰邊容易賺得好啲。係啦，就係咁樣啫。我都講100次都要講嘅就係話，我哋所有嘅操作，我哋可以買升，可以買跌。如果你嘅操作只係喺同一邊，永遠都唔做第二邊嘅，咁你喺個市場一差嘅時候就要輸到趴喺度啦。我哋要做嘅就係一個穩定增長，一步一步，你個成績係慢慢行緊嘅時候，而你係唔想喺特定某一個時間唔啱你嘅時候就咁樣。我哋係唔想見到咁樣情況嘅。所以當你每日都好 open mind，你可以做升做跌嘅時候，我就會傾向好似我嘅成績咁樣行，係啦。當然啦，中間有機會會有啲低谷，但係去到尾我哋上得翻去，呢個就係一個普通嘅下跌點啫。但係唔係嘅，話你 all in 永遠 all in 咁出到嚟，你淨係永遠睇升嘅，咁一跌嘅時候咪咁樣咯。咁你咪可以冇晒所有 profit 咯。係啦，咁我哋就唔想見到咁樣嘅情況。OK， 好啦，我哋而家去講我哋嘅交易就係叫做一個叫 Method B 啦。咁 Method B 其實係一個最緊要嘅，我哋上堂嚟講最緊要都最推介大家用嘅一個最順勢嘅交易。而呢個交易最基礎嘅就係話，我而家見到一浪，博佢有二浪出現，或者你見到二浪，你覺得未完，我見唔到任何 T 嘅，我博佢有三浪出現。其實個 Method B 嘅理解就係咁樣啦，抄低晒佢先。呢個就係我哋好簡單嘅一個根本或者一個叫基本。所以我哋最主要係順勢。大家我想問，我哋需要喺個一浪度見到啲乜嘢啊？會打路咯喎，見到。好啦，呢樣嘢我相信我講完之後令到大家誤會咗，唔係幾好意思嘅，就係話其實 S 係可以係一個，可以係一個 S， 可以係兩個 S， 唔一定要兩個 S 先叫做好嘅，知唔知道？係啦，可以一個 S， 可以有兩個 S， 唔一定要兩個 S 㗎，一支咪一支，兩支咪兩支咯。係啊，睇下個力度係如何啫，唔需要一定要兩支先叫做好嘅。收唔收到？好啦，咁即係我哋而家又講翻呢樣嘢咯
咁我哋買入點喺邊度啊？我哋最主要買入點就係呢度啦。轉角位出現 F， 轉角位出現 F， 呢個就係我哋 Method B 啦。咁合唔合理啊？我哋避過咗個回調買呢陣，避過咗個回調買呢陣，呢個就係我哋叫 Method B。好啦，好似好簡單喎，我哋好多微細嘅嘢要去理解嘅。Method B 係我哋嘅一個順勢操作，Method B 亦都係我哋順勢操作。而我哋嘅順勢操作嚟講，我哋都可以分為我哋想食個二浪啦，我咁樣去理解啦，想食二浪啦，或者想食三浪啦。當中我哋都有可以分到叫見 A， 見到回調 A 買 B， 或者見 A 買 B，OK？但係請大家用最大嘅重心係喺呢邊，嗰邊係好細注嘅啫。O 唔 OK？OK 嘛？我哋成個核心思路係一個順勢買升嘅角度係做緊啲乜嘢呢？首先，我哋要去揾到隻股票有一個動能。我哋永遠好似出拳咁樣，即係打拳賽咁樣。我見得到佢有出到拳入到去，我哋就 assume， 咦，可能會有第二拳喎。其實係咁樣嘅啫。我見到個力出現過，我覺得呢個力唔會打完即刻冇噶嘛。我覺得佢仲有能力出到第二次力。通常我嘅理解就係咁樣。你幻想下，如果莊家出完第一次力，然後就唔出第二次力嘅話，可能調翻轉好多人，可能或者好多方向，或者好多人想止蝕嘅，都未令到佢止蝕。咁所以點解第二個浪係對一個市場上嚟講，亦都係重要嘅一 part？呢個就係講緊一個人性嘅關係。所以當我哋見到有一個動能，頭幾多支啊？頭5支見到嘅時候，而佢企得到嘅，我哋就希望佢有下一個 aim。咁但係下一個 aim 之前，我哋需要買一個位置。記住，我而家呢幾期咧，我特別有 focus 一樣嘢，我哋叫做買平，唔好買貴。買貴不如唔好買。所以點解我哋並唔會喺一浪度操作？係因為一浪我哋買嚟買去都可能係買緊一口貴貨。OK， 我哋連佢會唔會出現 T 我哋都唔知道嘅時候，我哋就冇辦法喺一個好舒服嘅位置買得到。所以我哋目標要喺一個較平嘅位置去揾到一個入場位。喺呢度嘅時候，我想加插一個我通常嘅進階先講嘅一樣嘢。我哋將我哋嗰一貨分為一個叫做平中貴啊，好唔好啊？我當係而家係90蚊，呢度係95蚊，呢度100蚊。我俾一個設身處地嘅模式俾大家睇一睇。如果大家買到95蚊嘅，喺呢個位置啊，呢個 timing 啊，我想問你覺得你自己有冇能力可以捱到95至92蚊呢一個嘅壓力呢？捱到嘅俾個 Y 我，捱唔到俾個 N 我。如果你買咗一個唔靚嘅位置，會發生嘅事啊！好啦，我又問你第二個問題咯。如果我哋喺依度買94蚊，同樣大家答自己喺呢度買完
跌緊落去嘅時候，讀嘅時候，你覺得你捱唔捱得到最後去100，或者最後上去？捱唔到嘅，捱唔到嘅。好啦，如果你喺92蚊最低嘅角落點買，你覺得你捱唔捱到上？摸上100上嘅上邊一個高嘅位置啊，捱唔捱到啊？如果92蚊最低點買，好啦，咁我想問啦，你覺得我會唔會教你最低點買啊？冇可能，我哋冇可能知道咩係最低點。不過我要問下一個問題就係話，如果呢個位係94蚊，呢個位又係94蚊，一個係經歷完92嘅94，一個係未經歷92嘅94。我想問呢個叫 A 啦，呢個叫 B 啦。我想問邊一個大啲機會可以食到後邊嘅升幅啊？A 定 B 啊？點解係 B 咧？我想問，有冇人答我點解係 B 咧？其實人係入咗一口貨，其實最緊要係講緊自己個心舒唔舒服定唔定。你可以話我永遠都係順勢，但好重點嘅就係你知唔知道你邊個位可以做止蝕係好 make sure 嘅。例如你喺前面嘅94，你根本唔知佢跌到邊度，你好驚，你心虛。喺後邊嘅94，要知道我一定可以走到92蚊。而個重點未必一定個 confirm 唔 confirm 個 F 嘅問題，個重點就係你自己有幾 sure 你自己可以知道自己輸幾多錢，呢個係講心唔心虛嘅問題。好啦，下一個問題咯，我又再開始問大家咯。呢個係我哋解釋咗啱啱我哋前一期第一個諗法先啦。我再問大家另外一樣嘢咯。問一個白痴啲嘅問題先啦。如果你95蚊入咗，同你93個半入咗，同你好好彩92蚊入咗，我想問你覺得你個差距大唔大咧？你個心目中差距，大家試下幻想下。如果95蚊入咗，佢只要個市場去到94蚊，我就已經驚輸啦。同唔同意啊？就算係92蚊做止蝕嘅，我哋大家都92蚊做止蝕。你同唔同意95去94嗰刻你就開始，哎呀頂賣貴咗，哎呀衰啦！有冇人同意呢樣嘢啊？如果93個半咧，你又覺得哎呀賺少咗啫，不過唔緊要，我頂得住。92蚊當然話你 Q 得佢啊，我就係要望高啲咁樣。其實個狀態上邊嚟講好唔同，所以我會界定咗一樣嘢。如果你買得貴嚟95蚊嘅，你只能夠可能食到96蚊。你唔食嘅，隨時93蚊輸 Q 埋，心又痛心又攰。93個半買，你可能都係食到96蚊。但係同時間你只蝕93蚊，你唔會好傷心，當然會傷心啦，等等嘅情況。而因為界定於咁多嘅前設，亦都我經驗上面嚟去講咧。首先第一樣嘢，我覺得係一個鐵律嚟㗎，鐵 rules 嚟㗎，就係買平唔買貴。盡量唔偷步。第三，好少人講嘅，你買得個位夠平啊，
你先有4，或者你先有權去坐遠，個個都係想食100蚊㗎啦，個個都諗住食遠㗎啦。但係喺同一個理解下，你究竟你個位置係92、93定94定95？你已經係講緊你有冇依個權利去坐遠，呢個係我最近先更加容易明白到嘅一個道理。92蚊，你點樣贏？你點樣坐都贏㗎啦，贏邊個位食多要食少嘅問題。但如果你去到95嘅話，你係冇權利食多嘅，有你就要食㗎啦。咁所以就算你喺同一個浪入邊，你唔同嘅位置入，你有權食嘅位置都唔同。For 一個 example 啊，如果你喺95入場嘅，就算佢到100，我會覺得我有權食嘅位置都係96。如果我94入場嘅，我覺得我有權食嘅位置都係大概96。如果我93入場嘅話，我有權嘅位置可能可以食高少少，可能97、92嘅我有權我都係食97，或者可能98，或者坐遠啲等等等，因為你跌翻落嚟，你都仲有得贏。所以如果你想食高啲嘅，唔該你望一望你自己個口貨，究竟會倒輸幾多，買得夠唔夠平？只要你買得唔夠平，你就唔好同我坐。OK，俾個 OK 我。呢個係我覺得非常重要嘅一個道理嚟嘅。個個就係諗住我求其邊個位買我都係食100，但係你有冇諗過你有冇呢個權去做呢樣嘢呢？就係因為我哋買得夠平，我哋先有權去賣任何價格。我舉一個可能一個咁樣嘅例子，我唔知合唔理啊！大家諗啊。例如我係一個叫做超級市場，我唔知啊，我覺得可能未必啱嘅，但係我純粹講一個例子啊。唔好咁樣講，比較複雜。我當係71啦，大家都未必知71其實入貨嚟講咧係極平嘅，佢自己入貨嚟講係因為佢有好多嘅鋪頭啦，佢需要量好大啦，同時間佢都 bargaining power 好勁啦，咁所以佢入貨好平。哎呀，我覺得個例子唔係幾好，不過唔好講啦。我會同大家講樣嘢就係話，請你每一次入完場之後審一審視下你呢個位置入得貴唔貴。如果你係貴嘅，唔該你食得短啲。例如，如果我個貨係貴或者中間，我見到 H 我都要食㗎啦。其實重點係咩啊？因為如果你唔食倒輸，你係會大痛。呢個同唔同意先？如果你係平嘅，反而你可以等2個 H， 因為你都係點都唔會輸㗎啦。咁我結果上面嚟講，對你嘅 portfolio 嚟講，咁係咪有幾健康嘅一件事咯？OK，俾埋個 Y 我。因為呢個其實係對任何嘅策略上面嚟講都好有關係。點解MFA一定係食短啊？因為我買得貴。如果我買得貴，我唔走，哇！我都真係唔知輸邊度。但係買得平嘅，我就有權利去決定我食遠定食短啦。OK？ 好啦，所以呢個就同我哋本來嘅 notes 有一個差別啦。notes 就係話我本來目標就係破多日新高咁樣。但係我自己而家做 day trade 啊，我可以同大家講，我做 day trade， 我咪成日同大家講，我提高 winning rate， 但係我減低 risk and reward。個原因係因為我成日都覺得我買嗰個貨唔夠靚，所以我就算知道 target喺邊度，我都未必會等嗰個位置。
就例如我好多時可能要搏今日創新日新高咁樣。嚟個例子啊，我哋見得到個強勢，咦？呢度個 S 都唔錯喎。OK， 大家跟住呢度咯。呢個我哋第一個浪上去，呢一個係唔係一個 T？ 呢個係一個長針，長針唔係一個 T， 但係長針係一個我哋需要去留意嘅一樣嘢，我哋需要留意嘅。但係呢個針唔夠長，係啦。我想問，如果呢個係發生嘅 H 代表啲乜嘢啊？唔該，用文字解釋俾我聽。呢個 H 代表啲乜嘢？因為呢個我覺得我需要好準確去講，呢個 H 係代表緊啲乜嘢？呢個 H 代表嘅其實係非常之簡單，就係話緊呢一個浪可能去到尾聲啦，就咁多啫。你見唔見到大家開始答嘅問題同我本來講嘅嘢已經叫做唔同，唔一樣啊？因為大家開始，例如我哋係有力唔同意，我之前講過嘅，有人唔同意喎，或者有人覺得呢個位置 OK 咯喎，咁其實大家表達嘅意思好簡單，就係話，呢個浪去到尾聲啦，呢個係一個明顯即係我自己表達嘅意思啦。但係大家開始意思話，哎呀，呢個可能係 T， 或者有人 cashing out 咁樣，呢個就開始大家加添咗自己嘅諗法入去，明白？我哋好簡單嘅啫。S 代表，咦，好似有能力買，有力度買上，開始開端嘅階段。H 見到呢個位置，咦，可能一浪完結啦咁樣，大家要小心啦，可能完咗啦呢個浪咁樣。有意思咁樣啫。好啦，然之後我哋見得到嘅係咩啊？一個力度嘅回調。OK， 見唔見到掂到嘅？掂唔掂到？見唔見到掂到個 V walk 啊？會有 power， 會有力度。好啦，然之後我哋見到我哋嘅 F 喎。呢個絕對唔係 T 啊！呢個係順勢嘅，只會有 F 嘅啫，知唔知道？上面先會有機會有 T 嘅，我哋唔再講啦。如果你都係錯嘅咧，咁啊唔該睇多啲 notes，唔好搞亂咗，好唔 OK？去到呢度咯喎，我哋見到一個 F 出現咯喎，代表啲咩？我想問大家，自己用下腦思考下，呢個代表緊啲乜嘢？佢嘅意思代表緊而家有機會喺呢度轉勢，開始有機會做一個二浪，呢個就係我自己覺得佢嘅意義喺度，好唔 OK？但係個問題就係我哋如何入場啦？入肉咯喎，如何入場？咁我哋有好多唔同方法啦，但係我會晏啲俾個星星同你講，呢個方法你覺得係點樣？好啦，買入嘅方法，我哋有好多唔同種類嘅 F 出現。我哋有啲 F 係咁樣嘅，有啲 F 係咁樣嘅，有啲 F 係咁樣嘅，有啲 F 係咁樣嘅。大家覺得個分別會喺邊度啊？就算如果大家都係 F 嚟嘅話，而家你啱講嘅呢樣嘢就係個 F。當然啦，你可能判斷緊 F 究竟係邊個更加可信嘅 F， 係啦。咁啊，加可信嘅程度，咁啊，梗係向依邊啦。同時間，如果我已經同你講話要收咗足啊，第5分鐘收足啊，收足先好買啊，踎低先，收咗先買，因為呢個係一個 F， 收咗先買會發生咩事啊？呢個例子就係到更貴啦。OK， 佢係更貴，但係佢更可信。咁你話好定唔好啊？啱啱我同大家講過就係話，我而家就盡量買平就唔買貴，因為買貴咗的話，你又唔代表你賺得特別多。買貴賺得少喎，成功率高，但買貴賺得少。但係你痛嘅時候，你更加超級痛。咁所以我而家就盡量推介大家唔好買貴啦。
好啦，雖然佢可信度高，但係更貴。我寧願佢可信度冇咁高，有少少可信度，但係更平。所以如果我而家揀嘅，我會開始咁樣揀嘅。OK？個次序就係由呢度去呢度啦。好啦，mark 低咗佢先。然之後下一步，我就問大家啦。我哋除咗喺呢一支竹以外，記唔記得我哋有冇學過有啲咩方法可以令到我哋可以買個位置更加平，但係同時間佢係可信喎？有冇人有記得呢個狀況？如何呢？第一次掂 VWAP 係唔會令到我哋買貨平咗嘅。1分鐘圖啊，好似知你講乜嘢啦。COS 支持位唔會令到你買貨平咗嘅。Next bar went slightly lower 啊，呢個就係啦。所以我哋要 back 翻我哋之前嘅應該第2堂講嘅叫做5分鐘圖，拆做1分鐘，拆做1分鐘嗰度去教。第2支我哋揾翻一個平位，所以平位其實喺度㗎，其實平位係存在㗎，只不過我哋有冇等個平位啫。例如呢度咪叫平咯，呢度咪叫中間咯，呢度咪叫貴咯。我哋有冇耐性等待？又驚入唔到喎，大家都知成日都驚入唔到㗎啦，所以變成我會唔會等多啲平位、中位而唔買貴位呢？呢個就係我想同大家講嘅嘢，而我都係好 focus 同大家講嘅嘢。就算呢個圖都好，呢個圖就係更貴啦，就係講緊佢未收足嘅時候，穿咗之前上一個嘅位置而入場。當然啦，如果呢支係咁短嘅，咁我呢度入場嘅，咁咪平咯。所以我覺得而家我唔係分辨佢有幾可信，我反而係分辨緊我入場位有幾平幾抵，可以貨我可以做得越靚。同時間啊，記住混合晒所有方法嘅話，呢隻股票如果強嘅咁咪更加好咯，弱嘅可能我唔買啦。好多原因去幫助到我哋啊，例如呢掂 VWAP 更加可信喎，呢個力度等等等等。所以去到尾細緻啲去講一講嘅時候，就會好清楚一樣嘢，就係話，如果 if 我哋好似呢個圖嘅話 ，if 呢個圖收咗 referral 佢係可信，找到可信之後我就要找平，所以我就會等佢回條陰燭，而陰燭時候都要早喎，唔好諗住去到最後1分鐘再咁打陰就唔要嘅咯喎，揾啲找尋平位置。有冇人有問題問？所以平係好緊要嘅。如果第4分鐘，如果太平，我就未必攞啦，因為真係陰燭嘅機會好大。但係我又俾一個例子大家，大家未必熟悉，但我俾個例子大家。其實呢個勢好得意嘅。如果我當係你個圖係咁陰燭啦，陰到呢個位啦，大家幻想下幾樣嘢。可能大家唔夠熟悉嘅，我諗下點畫先。呢個係我哋啱啱嘅圖表啦，一支陰燭啦，隔離都係一支陰燭。如果完整一支陰燭咧，就真係 bad 嘅。但係同時間，如果佢有支針係咁長，其實呢啲針已經足夠去令到呢個圖變成更加靚，向翻上，已經足夠㗎啦。所以咧，其實
佢個圖咧係好容易有得救翻佢翻嚟。O 唔 OK？我哋入其中一 part 會講，我哋其中一 part 第二堂講過點樣拆翻1分鐘，點解嗰1分鐘會幫助到我哋去思考嘅。咁所以我哋個圖因為前面個圖太靚之後咧，後邊個圖咧只要有啲針咧出到嚟都有機會下一次咁樣陽燭嘅。所以其實亦都唔係話難度好高嘅，所以都未去到好誇張，好難去拱翻上去。始終我哋個勢向上啊嘛，記唔記住啊？我哋而家做咗順勢，咁咪容易啲咯。OK， 仲有冇人有嘢唔明？我再落去嘅咯喎。咁所以啱啱我哋講過一樣嘢好重視嘅，今堂最重視同你講買平就唔買貴，係啦，買平唔買貴。咁所以 Method B 嚟講，咁如果買唔到咁點啊？真如果買唔到咁點算咧？大家買唔到喎，頂我咁等我成日就係等呢個位置，但係買唔到喎，買唔到就唯有算㗎啦。呢個世界我哋只係集中做啲舒舒服服贏到錢嘅 trade， 而我哋唔係想每一個 trade 都贏到，亦都唔係想唔係想每一個 trade 自己都有份去做。好似我成日講個例子，而家 Tesla 我等緊167蚊入場，但係好多年我都冇長倉真係入得到過啦，因為我成日等啲位置等得太極端啦，都入唔到，入唔到冇輸錢嘅喎。贏少咗啫，贏少咗我都贏好多，所以唔使擔心。所以最緊要係你贏到錢，贏超過好多人。而個重點你係贏到錢就夠啦，而唔係同你講話我贏到晒所有嘅錢。咁你冇能力啊嘛，係啦，就係咁簡單，你冇能力啊嘛。我哋只係有能力贏到我哋有能力贏嘅錢，就係咁樣解釋俾大家聽啦。如果5分鐘出針咧，我都係你一係咧就因為平而入，一係等佢出咗針先入，咁我就冇得中間去估嘅，估唔到中間嘅。如果第4分鐘係冇平，用細注控制老師會唔會入場？好啦，咁我又試下講一個例子俾大家聽咯喎。啊，呢度可以再加一樣嘢叫注碼控制，幾得意啊！注碼控制。呢個係一個好有趣嘅意思。好，我哋一樣啦，當翻而家呢個世界係92啦、93啦、94啦、95啦，好冇？止蝕位啊，呢度就加1啦，好冇？加1啦。好，大家舉一個例子啊！我想問大家平時一口貨最多輸幾多錢啊 ？risk 幾多錢啊？你大家成日都有啲人話 risk 幾多錢？大家俾一個數目我啊！冇人答就答唔到喎。美金定港紙？唔好用 percentage， 我唔建議用大家用 percent， 我建議用金額。percentage 大家都一個 percent 冇意義嘅，用金額，用你個人控制到舒服嘅一個金額，你對比啲乜嘢都好，金額會好啲。例如我對比7號馬卡西，我成日對比，我成日喺以前咧，我用奧馬卡西去對比嘅。哇！今日贏咗17號馬卡西，好鬼開心，我食一餐都冇所謂啦。而家就變咗太遠啦，係啊，一日。哇！大件事，我今日輸咗幾百餐馬卡西喎，點算咧？我今日贏咗幾百餐馬卡西點算？好，我求其揾個 concept 啦，揾個刺激少少啦。好啦，就300蚊美金啦。好啦，我每一口貨咧，我就用300蚊美金嚟做一個比較，所以我哋要計算我哋入幾多錢。300美金2500蚊左右，2300幾蚊左右啦。哇，都唔算多唔算少啊。OK， 呢個就係我哋今日呢一注可以容許自己輸嘅注碼。好啦，如果我哋95蚊止蝕位，我哋呢度入啊嘛，呢度入止蝕位，我哋輸4蚊，我哋入到幾多貨咧？我哋入咗75股。同時間，我想問我哋向上嚟講，我哋食到幾多蚊啊？可能我哋食個零嘅啫，蚊啦。咁我哋贏咗75蚊美金。哇！個 risk and reward 見唔見到幾低啊？因為我同大家講嘛，貴貨就唔可以食長噶嘛。OK， 94蚊入咧，我入到幾多啊？我哋止蝕3蚊，入到100股，
我哋可以食到2蚊，我哋贏200蚊，就輸就輸300喎，全部都輸300㗎啦。93蚊咧，93蚊我哋輸2蚊，我哋入咗150股。但係同時間，因為我哋買得平喎，我哋可以食到97蚊喎。我食97個半啦，好冇？食97個半啦。我哋贏到675蚊美金。下邊嗰刻92蚊，我哋就可以入300股啦。哇，正！同時間我哋可以食到5個半，我哋贏到1650蚊美金。見唔見得到個比例上差幾遠啊？呢個圖我覺得值得 send 翻俾大家睇。等等啊，我 send 翻俾大家睇先。好。咁我想問大家啦，喺呢一個圖表上面，當然啦，可能我最後連75蚊美金都執唔到，200美金都執唔到，但係見唔見得到個比例上邊係差幾遠啊？咁我想問啦，而家大家睇完個圖啦，大家最低限度你會想喺邊個位置先會想，或者先會俾機會自己入場呢？我想問大家，所以呢個唔係一個好正向嘅模式嚟嘅，呢個係一個比較反向嘅模式嚟啫。原來你入得越平，快坐得越遠。當然啦，你可以93食95，加3食96。你有冇留意到一樣嘢？我同大家講嘅就係話，當你92蚊入，你可以選擇93、94、95、96，任何位置你食到贏錢嘅。但係當93入得翻94、95、96，然後當你94入嘅時候，你得翻95、96，你有冇留意到你其實可以走嘅空間，或者你可以贏錢空間其實越嚟越細嘅？咁我想問下，去到呢度啦。你有95、94、93、92，我想問你自己會容許自己邊一個位置入場？跟住我最後先同你講，我大約容許咗自己咩位置入場？好，大家打一打。都可以入嘅，唔好整咁極端，都可以入嘅。但係你如果最後嚟講收足，你真係一支大陰燭，連支針都冇嘅，咁就唔好要佢啦。我建議大家唔好94啦，93咯，係啦，93咯。中間嘅位置先好做，你就會舒服好多嘅。O 唔 OK？收唔收到？收到整個 OK 嚟，然後繼續去。好啦，喺我哋嘅一個策略上邊咧，我哋指示位咧永遠都係講緊我哋上一個 support 嚟嘅，呢個真係冇得變噶啦。呢個上一個 support 就係我哋嘅指示位啦。OK， 好簡單啫，上一個 support 就係我哋指示位啦。呢個亦都唔需要教，冇乜得講噶啦。咁啊，指示咯，掂到就指示啦，一 touch 到就點指示啦，冇得坐嘅。touch 到就走啦，一掂到嗰刻你都要走，唔使等收足嘅，好唔 OK？ 好啦，我哋如何止賺呢？首先我哋講係書本上如何止賺先。首先書本上嘅止賺位包括有破頂後。簡單嚟講，唔好我講咗書本上點樣先，我再講我應該點 adjust 啦。書本就破頂後，好啦，我嘅書本啊，都係我嘅書本啫。破頂後同埋高速 H 或者 HH 係啦。好，首先如果我哋第一個止賺位或者部分嘅止賺位會喺破頂後的話咧，我哋係需要經歷咗破頂嗰一刻嘅力度。但係我建議大家就破頂前1秒就最好嘅，抄低佢咯。破頂前1秒，因為你唔需要經歷破頂嗰下嘅力度，嗰個阻力啊，所以破頂前1秒啦，前一刻啦叫做。OK， 呢個就係第一個我哋經常或者我哋經常會嘅一個止賺位嚟嘅。第二樣嘢，當你有高速嘅時候，亦都係嘅。一個 H 就係我嘅止賺位，2個 H 就係大家嘅止賺位 ，O 唔 OK？ 你想一個 H 食都冇問題嘅，只不過2個 H 一定要食，2個 H 唔食就正白痴仔 ，O 唔 OK？ 就係咁啦。
risk and reward 去界定嚟講，我覺得係有好有唔好啦，係啦，即係簡單嚟講，你93蚊買完，你去到95蚊，你就可以食啦，91蚊止蝕嘅，有好有唔好，唔可以話一定絕對啱與絕對錯。好啦，但係我而家自己呢，我嘅止賺位偏向係點樣呢？我嘅止賺位偏向破頂前，我就食大部分嘅啦。因為我可以好安全地去獲利。第二樣嘢有 H 我又食㗎啦，因為我買完有 H 可能好短時間，但係同時間短時間我就已經可以 take 到個 profit，我應該會好 enjoy 呢樣嘢嘅。OK，咁所以我就唔會口貨擺長好耐。好啦，有啲乜嘢令到我哋更加 confirm 個位置更加容易有力度嘅呢？例如啦 VWAP 啦，有力出現啦，更加容易會彈上嚟嘅反彈嘅。以 Method A 相比咧，通常 Method B 咧個時間係比較長嘅。例如要買入位賣出位 ，Method A 個時間好短嘅啫。但係我哋又因為我哋要個長嘅時間啦，我哋嘅止蝕位都比較遠啲啦，所以我哋喺 Method B 嘅數量入場嘅數量，理論上亦都係會少過 Method A 嘅。O 唔 OK？ 所以如果我哋攞依個圖嚟做一個例子嘅話，我哋入場位，如果我哋真係叫咁貴啦，我當依個位置啦，唔好理啦。呢個位置我都會食噶啦，因為你真係一個 H， 依個都係當 H 嚟噶，兩個 H 或者依度都要食噶啦。咁所以其實會食得好短嘅，所以 day trade 唔需要食得長，最緊要食得啱。如果你話佣金有優惠嘅，唔該你用微牛，係啦，微牛你免佣，咁你就唔好同我講佣金或者啲 cost 嘅問題啦。知唔知道？收唔收到？咁所以你話小本用微牛咯，多本嘅用翻富途用 IB 咯，係啦，富途係最貴嘅，富途永遠都係最貴嘅。O 唔 OK？ 好啦，咁我哋慢慢細緻啲去睇一睇成個圖路。我哋要消化嘅嘢，而家唔單止係 Method B 順勢買升嘅問題咯。我哋消化嘅唔該消化埋我哋成個圖表點樣睇。好，我哋而家一開始啦，第一支見到一支 S 嘅存在，然之後我哋要知道有冇任何嘅反駁 T， 有冇啲唔乸中意嘅嘢？冇，跌咗嚟上翻去。好啦，依度同大家講一樣嘢。好好嘅問題啊！Protus 問咗個問題就係話，如果破頂之前走晒，落翻去，仲買唔買？以前我買嘅，但係原來我發覺因為咁樣我輸多咗好多錢，所以如果你嗰口 trade 做完食咗，又俾翻你喎，唔好再做啦。唔好再做啦！我哋都係相信嗰下力用咗就用咗，所以用嗰下如果去翻你個入場位或者你個本來買嘅平位，唔好再做啦，知唔知道？個圖已經唔同咗， O 唔 OK？ 好啦，大家專心聽呢樣嘢，專心聽啊！如果呢個係個 S 嘅話，如果大家係想頭15分鐘都會有嘢做嘅，好挑戰技術的話，如果呢個 S 你覺得可信收得高位嘅呢，第二支呢度落嚟，係咪做緊我哋以前叫平貨啊？呢度要入噶啦，但係呢個係頭15分鐘嘅操作啊，高危險高技術嘅操作，呢個位置要入，因為我哋相信個 S， 然後平入，然後上咗就食噶啦。呢個係第一個我有機會做嘅操作，而呢個操作唔好理佢關唔關於 Method B 嘅事，可能關可能唔關，睇你當唔當呢個係個浪，係啦。如果當呢個係浪咪係咯，一浪即刻 Method B， 即刻平入，即刻衝上去食，呢個就係我經常我自己會做嘅一個操作嚟嘅。然之後而家喺度2浪啦，再3浪一破位，呢個算唔算貴？
大家諗一諗咯喎，呢個算唔算貴啊？我想問大家，算嘅俾 Y， 唔算嘅俾 N。呢度入場算唔算貴？其實呢度唔算貴，因為你嘅止蝕位得呢支嘢啫，呢支嘢好短，所以你嘅止蝕位唔算貴。買完即上即食㗎啦，我依支嘢都會食㗎啦。啱啱我哋係1比1嘅 risk and reward， 所以你個平你都對比下你嘅止蝕位有幾遠。O 唔 OK？ 呢個圖就係咁樣啦，後邊嗰啲嘢唔關我事啦，因為我食埋 H 啦已經。O 唔 OK？OK 俾個 OK 我，所以你話實際去操作嘅時候，有機會去到咁短，有機會去到咁短，有機會咁樣消化嘅。所以你每個圖都唔同，但係我哋都用翻我哋本來學過嘅嘢去消化。O 唔 OK？ 點解啊？呢個又唔係一個 T 啦，咁所以成個圖就會咁樣。咁我就喺呢一段短嘅時間，我贏咗2口噶咯喎。但係高技術㗎。Sorry 啊，止蝕位喺度啊，個止位喺度啊，唔係啱啱我知啊。Sorry， 你啱，個止蝕位喺度。O 唔 OK？O 唔 OK？O 唔 OK？繼續㗎咯喎。呢個圖係點樣消化？我想問呢一支係咪 S 先？係咪 S 啊？呢支？呢啲我唔覺得一定 S 嘅原因係因為佢有上針有下針，我有個迷惘喺度，唔一定係 S。佢力度我都唔覺得佢真係好顯著地向下，所以我唔覺得佢係一個 S。呢一支一個 S 向上一定係 S， 破壞晒所以成個勢向上，判斷到啦嘛，判斷到個勢向邊度啦嘛。好，然之後我哋再睇呢個一浪，呢個回調我自己唔夠中意，覺得唔夠深，所以我自己喺呢個圖上邊我唔會有嘢做，我會想深啲平啲，但係呢個位置太高，然後有人破呢個位置 FB， 但係我都唔覺得想做，因為太遠啦。然之後 H 食 OK， 呢個圖好簡單，我做唔到咯，咁咪唔做咯，就係咁簡單啦。我做唔到，理論上你可以做到嘅，但係我自己做唔到，因為理論上有啲人呢度買啊嘛，破位買啊嘛，但我做唔到啫。但我判斷到方向，O 唔 OK？OK 就再下一幅咯喎。我想問大家判唔判斷到呢個圖嚟講向上定向下？判斷到啦嘛，我哋已經好方便地判斷到我哋個圖係點樣啦。然之後滴達落去，呢個係咪 F 啊？唔係，咁乸核突，你同我講 F 咁大啲針 ，F 唔到啦啩？再落嚟依支針唔知道做乜，呢針唔知做乜。再升穿呢個位置嘅時候，你呢個就係第一個位置你要考慮啦。睇你做唔做到啦？呢支係咪一個 confirm F 啊？ confirm F 呢個位睇你覺得平唔平啦？平你咪做咯。然之後再升翻穿上去支 H 可以考慮食咯。唔食呢度 T 問號或者 T 嚟嘅，我就 confuse 啦，我就後邊嗰啲就好難做啦。當然啦，呢度講一浪，呢度講2浪，呢度講3浪，再破頂，呢個我哋第6堂先再講，我最後一堂先，第5堂先再講。但係成個理解上就係咁樣理解啦，O 唔 OK？ 呢個就係我哋理解嘅方法。好多位置可能冇得做㗎，但係我做得嘅，我覺得清楚明白嘅就會做得好啦。跌嘅股票一樣，呢個唔係一個 S， 但係呢支係一個 S。H 落嚟反彈 V walk， 哇幾好啊呢個位置 V walk， 再 F 係啦，然之後成個圖再落 H， 再落 H， 再落 HT， 咁咪行咗出嚟咯。我哋已經判斷咗成個圖點樣行㗎啦，同唔同意？有冇位做？睇點樣做法。呢個我哋用 Method C 度做得到啦，即係我哋用我哋嗰陣間教嘅會做得到嘅，係啦，呢個就未做得到啦。但係我哋會清楚知道成個方向係做緊乜嘢，好清楚，幾好。呢個圖好明顯嘅 S， 好明顯嘅回調出 T， 咁我就唔買升㗎啦，即刻唔買升㗎啦。
錯啦，升嗰邊。我如果買咗嘅，我都會止咗蝕，因為呢個圖實在太核突啦。然之後我哋咪再睇咯，見唔見到有針啊？見唔見到有針啊？見到有針啊？好似向緊上 support 緊你，一支破壞咗佢。咁所以如果我理解呢個第一浪或者二浪都得，呢個一浪，如果成個當一浪嘅話，咁我就等位做咯喎。呢個係咪 F 啊？唔係 F。呢個係咪 F 啊？唔係 F。呢個似一個 F 啦。揾位入場咯，睇入唔入到咯，睇入到入到，入唔到入唔到咯。然後就食下啲 H 咯，係啦，再做呢個追唔追？我經常都唔追嘅，我經常都唔追嘅，係啦。咁但係有啲人坐咗貨擺落嚟，就可以食遠啲咯。睇下你嗰貨坐得靚唔靚，入得靚唔靚？入得靚嘅可以食遠啲，入得貴嘅就唔得啦。例子，如果我嗰貨我喺呢度入嘅，咁我個離場位可能可以去到呢度，或者可以去到呢度添。O 唔 OK？ 如果我嗰個貨入場位係呢度嘅，咁我呢個位就要食啦。如果我 let's say 啦，我入場位呢度嘅，我就會食呢度啦。所以我哋入場位同離場位其實好根據我哋所以我哋離場位好根據入場位入成點樣，係啦。唔好，我覺得我唔建議喺呢度望呢度，太遠啦，你唔知發生咩事。我唔會推止賺嘅模式去做。我想問大家，我有冇教過咩叫主動式獲利啊？我教咗未啊？主動性獲利或者主動式獲利教咗未 ？Yes or no？ 同被動式獲利，咁應該未教啦。好，一陣間我哋放 break 翻嚟先教呢樣嘢。我哋睇埋啲圖先，好有意思，好緊要，我覺得。好啦，呢度好似一個 S， 但係同時間升上去啲全部都係靚嘅。呢個唔係 H 啦，亦都唔係 S 啦。落翻嚟出翻個 T， 我成個圖其實卡咗喺度啦已經。當然我係覺得呢個 T 唔夠可以阻止到 S， 我想再望上嘅，但係呢度最後咪輸咯，唔出奇㗎，唔出奇嘅。然之後佢因為一浪行唔到二浪，調翻轉就有機會咁樣咯。好啦，幾時我先會可以反轉有一個趨勢喺度呢？就因為如果你呢度連冇二浪嘅，呢個一浪冇二浪嘅，我哋就可以喺另外一方面睇周期啦，咁樣理解啦。好啦，好短好快咁睇埋 A、B。雖然簡單嚟講啊，我唔建議大家做啊，知唔知道？我唔建議大家做啊 ，not recommend。OK， 好快咁講啦。我哋 Method B， 如果我哋想做一個反彈嘅，第一樣我哋要 confirm 咗個 A。咁但係我想問個 A 係如何出現呢？個重點我哋需要知道下邊係出現咗個 T。如果下邊冇 T，我哋係唔可以判斷佢 A， 亦都唔可以判斷佢 B。而第一樣嘢一定係要有三浪行咗，所以我哋一定要三浪 T， 然後出現咗個 A， 然後我哋先可以做 B 嘅。呢個就係我哋嘅一個邏輯理解。我哋嘅使用嘅時機，一陣講 Method C 啦。其實我哋喺個底部上，如果出現咗 A 之後呢，我哋其實係唔需要等待個 B， 唔需要等待 F 嘅。我哋唔需要個 F 嘅存在嘅。我哋只係見到個 A 呢，我哋就可以揾一個平嘅位置入。我哋嗰個叫做入個撈底啦，我叫做撈底。通常有啲撈底或者撈頂噶嘛，撈底或者喺個頂部度沽啦。咁所以我而家覺得我調整咗，唔需要一個買入位，唔需要個 F。最重點嘅就係你需要買一個叫平嘅位置，而去搏一個 B。重點我哋有個叫做 B 啊嘛，係咪？大家思想下裏邊複雜，我覺得唔明都唔緊要，都唔需要太在意。我哋個圖就係咁樣啦。我哋喺一個三浪下跌出現咗個 T 之後，我哋出現個 A， 然後我哋去揾平位，因為我哋止蝕位永遠都喺個底部度嘅，而我哋嘅止賺位就係 VWAP 或者 H， 成個理論就係咁簡單。好啦，
至少係咁樣啦。好啦，同時間有樣嘢大家要抄一抄。如果你係做反彈，或者即係簡單嚟講，應該講你係做緊嘅一個叫做 B 啦，我哋叫做 B 嗰個週期嗰個 B 啦，點寫咧？週期個 B 啦，好唔 OK？記住，如果週期 B 去翻 VWAP 嘅位，唔食正白痴仔，記住一樣得啦。即係因為 VWAP 佢好耐冇掂，佢先會行到三浪啦。三浪好耐冇掂而掂翻個 VWAP 你都唔食嘅就白痴仔啦。成個邏輯係咁樣，所以 VWAP 喺某啲時候係非常之重要嘅，明白？所以簡單嚟講，如果我做反彈，呢啲位一定要食；如果做反彈，呢啲一定要食。唔介意你邊個係入場噶啦。總之到反彈到呢位一定要食，你唔好理佢之後咪再上升，唔重要。但係到 VWAP 一定要食，因為好多時佢都會有一個力量喺度，知唔知道？一樣都沽翻嚟 VWAP 一定要食，一定要 VWAP 一定要食 ，VWAP 一定要食，就係咁。好，我哋放個 break，然後翻嚟再講埋落去。